你自己寫出嚟唔笑嘅咩？真係得把口話人，冇把口話自己。佢話係我去起底晒人哋屋企人，咩料啊？你自己嗰陣時同人眾籌去買開戶服務，你自己睇下面你自己都講啦。阿芝求去買呢個開戶服務起底服務，而家調翻轉話係我開，人哋話頂你個肺，他份到自己做佢嗰個推落入去分到先係咪？為咗保存證據，我先特登去留低呢一份記錄咋。而家就等剪一句話出嚟，成話係就係我。你翻屋企耕田啦，有你咁陷害人嘅咩？嗱，又話啦，又話我起底人哋啊，你自己睇下人哋啊，將自己有啲咁擺晒出嚟，你咁樣做起底啊？你自己文檔入邊都寫到明話人哋咁樣唔要起底啦，人哋爆自己爆出嚟嘅個人資料咁樣唔要起底，咁我呢啲就叫起底係咪？喂，雙重標準咁鬼過分喎！仲有呢段事，嗰陣時都唔知係邊個同我講話要發上去嘅咧嚇，網流量好高啊，發上去啊！而家調翻轉話係我自己搞，哇！嗱，又嚟啦，又話我黑屎啦，又話文字遊戲啦，又喺度剪啦，邊個自己話唔好斷章取義㗎？而家又喺度搞咩？打錯一隻字要俾我揾足字蝨。中完字蝨你仲要攞去，你話舉報我，你真係離晒大譜㗎！點解最後可以冇俾人 ban 到？或者因為我根本都冇做過呢啲嘢？最後呢一個係真係真笑。你同我講話呢個係舉報我嘅證據，大佬嗰陣時我專登去同佢講話，喂，討換啊！咁樣呃個證據翻嚟，點知呃唔到？佢話唔要。我咪放棄咯，咪算咯。佢又直接塞咗俾我，咁我冇可能唔攞啊嘛。不過俾完你之後，你冇可能拒絕轉賬噶。最後咪同 Bob 哥舉報咗咯，我同佢舉報咗咯。舉報完之後，又唔係我而家先話我係專登去引佢嘅。我以前就講過係我專登係引佢嘅咩？你而家喺度又話，唉，黑屎啊！離晒大譜！我喺度舉報緊嗰陣時，你自己又喺度做咩呢？